我哋今日又嚟到長東村啦。嗱，呢個單位都係一個3到成單位嚟嘅，我哋就揀咗2間房嘅。咁我哋都係喺入門口 C 字嘅倒頂鞋櫃嘅。咁呢個就做咗一個換鞋燈啦。話我哋都係做咗一個鋁個燈帶嚟滲光啦。嗱，上邊都係做翻啲櫃嚟儲物。睇翻呢個位，呢個位就係比較簡單啲嘅。我哋就係做咗一個電視矮櫃啦。嗱，個廳房先啦。玻璃趟門嘅話就可以增加下廳嘅採光性啦。房間呢度我哋就係做咗一個3尺嘅地台床，係一個2尺半嘅拖床。如果有客嘅話住落嚟都可以拖出嚟瞓咯。嗱，睇翻呢個位，書櫃加埋一個衣櫃嚟間房嘅。咁到時小朋友喺呢度做功課啦。呢個位置就係做咗一個到頂嘅衣櫃嘅。睇完廳房，我哋依家睇個主人房先。主人房呢個位置，我哋就係做咗一個5尺嘅地台床啦，床嘅側邊都係做咗一個收納櫃嘅。呢個位我哋都係做咗一個到頂嘅衣櫃。睇翻個廚房先啦，露營嘅櫥櫃。咁呢度啦，我哋就裝咗一部乾衣機嘅，下邊就擺洗衣機啦。嗱，都係做咗一個高光板嘅。中空位置嘅話，我哋都係鋪咗一個不鏽鋼。上邊嘅話都係做咗一個鋁扣假天花嘅。好，睇翻個廁所先。廁所呢個位就係喺呢個位置，我哋就係做咗一個浴室櫃嘅，就加埋一個鏡櫃啦，上面都係做咗鋁扣假天花，就簡簡單單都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呢個單位我哋都係做咗裝修連家私一條龍嘅，裝修嘅都可以快啲揾我哋幫你設計啦。